忘了最美好的時光，誰也有權盼望任性的光灑發面龐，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，從前錯過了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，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到你啦，胡生，我唔係嚟見工㗎，我係嚟道歉㗎。道歉？我係張侯烏雷會計師樓嘅 assistant associate， 因為我嘅疏忽，我唔小心將你公司啲資料 send 錯咗俾第二間公司啊。唔係啊嘛，咁重要嘅嘢你都搞錯，你點做嘢㗎？對唔住啊！求其揾一個 assistant 嚟講對唔住就得㗎啦。呢條會計師樓真係夠晒誠意喎。唔係公司 send 我嚟㗎，係我自己要嚟㗎。我公司上上下下啲人咧，佢哋做嘢都好專業，好俾心機㗎。佢哋每一日咧都做到1點啦、2點啦、3點、4點咁樣，係我自己嘅責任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我唔想因為一個人累到佢哋全組人啊！我願意負全責，你要鬧就鬧，告就告啦！負全責？你以為你係邊個啊？你係 assistant 嚟㗎咋？呢隻鑊你孭得起咩？孭唔起。我唔係冇提醒過佢公司生存之道，但係佢好似聽唔明咁，周圍辣火頭，得罪晒身邊嘅人。我知佢冇心犯錯，錯就錯在一個未受過軍訓嘅公主送咗入嚟槍林彈雨嘅戰場，最弊連槍都唔識開，你話死唔死？你冇玩過2人3足啊？我明白你意思，你想講我佢不掂，有咩事都應該共同進退啊嘛。但係呢個遊戲最緊要就係步伐一致，但係我哋一開始個節奏已經亂晒啦。係因為由頭到尾，你就係要求佢跟住你嘅節奏。輝婷啊，我只係同阿 Moon 感情好，你幫佢亦都人之常情，但係你都要面對現實㗎。你唔使怪我咁嚴重㗎。唔係啊，我睇日劇咧，咁樣先夠誠意㗎。小姐啊，你唔係日本人啊？但係我好有誠意啊！哎呀，得啦！哎呀，小姐啊，我真係服咗你，你起身先啦，起身啦。咁係咪即係你唔再追究我哋會計師樓啊？我唔再追究啦。多謝。好啦，你唔好再拜我啦，你快啲返公司先啦。阿里加多。真你啊！我正話係咪過火得滯啊？點會啫？你咁做好啱㗎，你幫我教你喎，我多謝你唔切啦。細路女咧啱啱出嚟做嘢係咁㗎啦，不過最重要咧佢係肯認錯。不過講真喎，就算佢唔係你個女啦，我都一樣俾機會佢。阿烏啊，多謝你，俾面我唔追究。傻啦，大家咁耐老友啦。成日聽電話啦咩？好嘈啊！你喺邊啊？我辦見工去咗揾胡生啊，佢唔好告我哋啊，佢應承咗我啦，耶！真定假啊？唔該。唔該。
做啱咗一件事，唔係唔讚我係嘛？叻啊！你最勁啊！收翻封辭職信啦！我幾時話過辭職啊？你冇啫，你媽咪啊嘛。搞錯，又亂咁幫我揸主意。我知 send 錯 email 咧，唔關你事嘅，係我怪錯咗你。呢餐我請你。請我食雞翼咋？唉，算啦，胡生都話冇事咯。放心，我翻到去咧，一定公告天下，唔會再俾人話你啲90後食嘢唔做嘢嘅。呢啲咪人講嘅説話啦。Excuse me。喂。哦，收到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收得唔清楚。係。其實咧，龍輝婷啲感情咁好，你點識㗎？佢冇同你講？提都冇提過你喎。蛇仔北。唉，你唔明啊，女仔之家邊明白男人嘅友情 No， 我有睇 BL 漫畫㗎。我哋唔係 boys love 啊。咁你哋點識㗎？同班同學啊？輝婷咧以前讀名校，我就係官中仔，但係我哋咧都係學校單車代表隊隊長。每次校際比賽，我哋都會碰頭，而且係唯一嘅對手。唯一？你哋兩個比賽啊？白痴！即係話冇人夠我哋勁，唔係佢攞冠軍咧，就係我攞第一，叮當碼頭。冇可能㗎喎，冇人可能快得過輝婷㗎喎。在下。第二輝婷嘅性格冇可能同佢嘅敵人做朋友㗎喎。機緣咯，我同佢交手10幾次，真正傾偈嘅要多謝一個紋身佬。四眼仔，我叫咗你唔喺我面前出現㗎啦，篤眼篤鼻啊！喂！冇嘢。學生過河打交，你哋讀邊間學校㗎？阿 Sir，去拉個紋身佬啊！唔關我哋事嘅，拉錯人啦！我一早同嗰個警察講話唔關你事，係你自己爭住認啫嘛。咁啱嘅，我都同警察講話唔關你事喎，你懶醒孭上身啫嘛。都唔關天文人情。喂，我又唔係女，你想扮酷啫，10萬9唔認。我同你好似唔係好熟嘅啫喎。我知係咩料，我叫尤達，個叫做 Jedi， 你係葉輝婷，英文名輝婷。我同你都係單車校隊嘅隊長，每次見親面都係鬥車，都冇時間吹過水。咁嚴格嚟講，我同你係敵人。唔係敵人，係對手。有咩分別啊？敵人咧係互相切磋，對手咧係互相較量兼做 friend。我唔慣同人做 friend。由呢刻開始慣咪得咯。我諗唔到啲咩理由同我做 friend 咯。有3個理由，第一個我哋2個都咁有正義感，第2個熱血，第3個踩車都咁勁。我哋可以聯手對付紋身佬。如果我哋聯手一齊做 job，咪天下無敵。諗翻起以前比賽日子，你手車咧的確有爆炸力，不過我都唔讓。嗰種鬥過你死我活嘅快感，而家諗翻起都興奮到毛管動咧。點啫？有冇興趣加入我哋車隊啊 ？No。Yes， 我想 join 啊！你？我得㗎。我只係踩單車爆巴士，但係車隊冇女仔啊嘛。冇女仔咪啱咯，我係女仔，你唔係性別歧視啊嘛？我唔係歧視你，只不過全部都係男仔，我怕睇你跟唔上啊！我驚你跟唔上咋，我由細到大啊都玩3項鐵人，游水、跑步、踩單車，有邊樣我唔得㗎？有冇咁把炮啊？就係咁把炮，等我用實力證明俾你睇。好啊，約定你今個禮拜6，輝婷一齊嚟。輝婷一齊嚟，睇住我點剝佢裙啊！睇心情啊！睇心情啊！咁早嘅？我仲冇知道咋。你哋2個都係 Muji 急 call 翻嚟嘅。係啊，佢會唔會因為我哋 send 錯咗 email 嗰單嘢啊？就算係都揾你2個，關我咩事？係喎。開 party 啊？唔使你入嚟啊！ Jason， 我 call 你哋翻嚟係想俾你哋一個心理準備。你想炒我哋啊？台灣講完嗰單 job 咧，阿 Hillary 會接，你哋3個要同 Hillary 飛一轉台灣。我以為單 job 舊年唔係 Victor 跟開嘅咩？你覺得 Victor 而家好得閒啊？就算你搞掂到胡生，有冇當係 OK 喎？仲有封神嘅伍生咧，
你又知我 send 錯咗 email 嘅？冇以為我閂咗道門就唔知道你哋喺出面搞乜鬼。就算互相唔追究，阿伍生收到其他公司嘅資料一樣會詐型嘅。趁佢哋依家未詐型 ，Victor 就係盡快搞掂盤數，塞住人哋把口啊！你哋嗰個 Victor 而家係得閒死唔得閒病啊！唔知係邊個害佢嘅咧嚇？對唔住啊！就係你啊！搞到成間公司忙到拆天，好彩 Hillary 肯接手㗎咋。你哋三個同我醒醒定定啊！輝婷，台灣廣園嘅曹生指定話要你過去喎，咁樣就可以加大個 budget。輝婷，你同曹生好熟嘅咩？我喺台灣分公司嘅時候已經識佢。今次有 Jenna 同 Fighting 兩個 SA 喺度，你幫我好好地睇住佢，我俾佢進撞板啊！乜 A1 要出 trip 嘅咩？咁你係 VIP 同埋 RP，OK？即係咩啊？即係有錢兼 related party。唔好處啊！我想低調啲啊！你唔好搞我啦。I am here, you are here， 仲唔夠低啊？想我屌你去洗廁所啊？搶 secret 嘅，我識呢個辦法，快啲過嚟睇下。咩搶 secret 啊？呢一個咧就係專爆公司內幕嘅 Facebook page 啦。哇！我有睇。呢度啊，7樓嗰個雨濛濛，原來鹹濕佬，邊個嚟㗎？我知，會計部嘅頭情深雨濛濛啊嘛。喂，你哋係咪做嘢㗎？志同你仲同我哋玩？梗係啦。今日一個燥底啊，大家醒目啲啦。梗係燥底啦，俾人搶咗單 job，邊會唔燥底啊？你哋兩個特登激我㗎嘛？咦，我都好想去台灣啊！鬼咁問 VIP 又唔係 RP，你兩個使唔使咁酸啊？阿 Moon 同輝婷有得去台灣都好合理，咁但係 Jada、Hillary 不嬲都唔妥你㗎喎。嗱，一個係心情唔好，唔好揾我開刀。你笑得好淫啊！小妹妹，你兩把口話唔好，但係佢啲 body language 好老實㗎。你想講咩啊？即係話針對你只係掩飾，話唔定佢今次炸雞要你出 trip。喂，放低發神經啊你！ Hillary 好似冇男朋友㗎嗬？就算全世界男人死晒，佢都唔會揾我啦。佢 Queen 嚟㗎嘛，我卒仔嚟嘅啫。你姐，唔好意思啊，藍藍你過嚟啊。我同你填好晒㗎啦，簽個名落去就得啦。架子，呢姐我冇攞假喎。Jada 去台灣出 trip 啊，你跟埋去俾個驚喜佢啊！但係佢去做嘢，我驚過去阻住佢。呢個仔咧大頭蝦嚟，有你照顧住佢，照下，感情進展得快啲添啊！簽咩？呢個就係機票同埋啲使費，翻去執件行李就走得啦。原來你咩都打點好晒。仲有呢袋保健食品咧，你同我攞埋去啊！點解你唔叫 Jada 攞去，要我去嘅？你就咁去啊？你女仔嚟㗎，咪即係送上門。女仔要有翻啲矜持。你話我叫你攞過去俾佢啦。喂，佢哋關係咁好咧，一定會有婆媳糾紛。有幾好？啊，到底 Jada 係咪得罪你啲乜咧？點解你咁憎佢嘅？冇計嘅喎，有啲人你天生就係睇佢唔順眼。唔係啊，我覺得 Jada 都幾順眼啦。你叫豬豬，你真係豬嚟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去台灣出 trip， 有我陽光、阿 Moon， 仲有葉輝婷，耶！跟住咧，仲有尤達大師。我哋唔係去緊台灣，我哋去緊死亡城，要打仗嘅。有冇搞錯啊？講埋啲咁嘅嘢，大家利是。咪講過咯，我哋嘅團隊咧仲有 Hillary， 不過咧佢就唔想同我哋一齊坐，所以自費坐商務，好富貴啊！輝婷，你都講啲嘢啊？唔好啦，你都知我不嬲唔慣對鏡頭啊嘛。你咪興奮到講唔到嘢咧！我之前話要同你一齊做 job， 估唔到我開口中啊！我哋今次係做嘢，唔係玩，使乜咁興奮啊？以前年暑假咧，我都會同輝婷佢哋成家人去台灣去旅行嘅，所以咧而家可以同輝婷一齊出 trip 去旅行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係
拍住咁多先，我哋到達再拍，拜拜。哎，快啲！曹先生，好久不见了啊！好久不见，跟你介绍一下，哎，这位是我们的 engagement in charge， 曹先生您好，叫我 Here 就可以了。哈哈，你好，这2位是我们同事。你好，你好，先去先去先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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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 Hello，喂 V 姐，點啊？見到 Jada 未啊？你咪好驚喜咧！未啊，仲未見到佢哋啊。冇理由㗎，照計佢哋班機應該到咗㗎咯唔緊要啦，可能塞車咧，我喺度等多陣啦。嗯，拜拜。大家一起來吧！來來來，又飲咗好多杯咯。你第一次出嚟應酬咩？幾多杯都要飲，唔該你練翻啲酒量。我們再來一杯吧，無三不成禮嘛！來，來來來，來來來來來，呢杯我喎，你咪飲醉咗啊？你就醉啊！你估台灣就係你地頭，我都係一半地頭嚟㗎。哎呀，小姑娘，你太豪情了，我欣賞你。我們再來乾一杯。我再來一杯，曹先生。好啦好啦好啦，等 Buddy 幫你飲啊。唔好同我爭啊，係不跌走。哎呀，好厲害！我大把空牌。試配一下。喂，楠楠，你嚟咗台灣，我咪叫咗你唔好跟嚟咯。你聽佢阿媽講得啦，唔使聽我講啦。我哋依家應酬緊啊，未知幾時散啊。Jada，我唔真係緊啦。我諗你等到佢翻嚟，佢都應該貓晒㗎啦。得啦，我叫佢同你講。Jada，睇緊。等一下。楠楠嚟咗。楠嚟咗？楠楠，你過咗嚟台灣唔打電話俾我？我打過俾你㗎，不過飛咗去留言啫嘛。係啊，我上機嗰陣咧熄咗機，唔記得開翻啊。唔緊要啦，我帶咗啲健康食品過嚟俾你，會唔會阻住你啊？唔阻，辛苦你添，唔使問一定媽咪啲屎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等我。你肚餓咧，自己食嘢先啦。我翻到嚟再陪你行夜市。好啦，做嘢緊要啊，我喺度等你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Jada，你翻咗酒店啦？嚇？你仲未同到佢一齊啊？未啊 ，V 姐。不過我哋啱啱講過電話，佢依家應酬緊，佢應承咗我轉頭翻嚟同我行夜市啊。咁都算係啦。咁你自己揾啲細藝做下啦，去下 SPA 啊，按下腳啊，等佢翻嚟啦。唔啦，我驚佢做咗下翻嚟啊。咁你哋玩得開心啲啦。拜拜。媽咪，你笑得好奸啊！今次總算冇白費心機。你又自作主張幫二哥拉紅線，咩啫？你二哥唔嗲唔吊，我幫佢一把啫嘛。跟住越幫越忙啊！乜你唔想楠楠做你阿嫂咩？咁都要二哥想先得噶嘛。咁你覺唔覺你二哥都想啊？好似想，又好似唔想，不過起碼冇拒絕嘅。所以話咧，女人咧最緊要有耐性。我知，要阿哥慣咗楠楠喺佢身邊，冇咗佢唔得啊嘛。呢杯新抱茶一定走唔甩。明明喺同一個天空之下，點解呢度嘅天特別高，星星又特別多嘅？邊係啊？喺香港地個個做低頭族，掛住玩手機，幾好喎！我高頭睇星星啊！喺香港，我高頭都未必睇到星星啦，有咁多高樓大廈。我諗幾廿年之後咧，
啲人都未必知星座係乜嘢。你好熟星座嘅咩？喂，我星座係邊隻？嚇，係邊隻？傻瓜，唔同月份啦，望到嘅星座都唔同㗎。你有冇聽過海豚座啊？海豚都有星座？佢咧唔喺黃道12宮入邊㗎，所以冇乜人識。佢有個好浪漫嘅傳說㗎。以前咧，海神咧就中意咗海仙女，想娶佢為妻喎。但係海仙女唔中意啦，跟住咧就匿埋咗。無意中咧有條海豚就發現咗海仙女，仲說服咗海仙女嫁俾海神添。海神咧為咗多謝海豚，就送咗個星座俾佢，就係海豚座啦。唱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嚟啊！我又唔係細路女，唔使你幫。你喺度懶叻啊你！記唔記得細個係邊個教你游水㗎？係你啊嘛！我仲記得啊，第一次游水嗰時咧，就係喺你台灣嘅祖屋嗰度。我仲記得啊，有人一掂到水就呱呱咁嘅聲。你知唔知點解呱呱咁聲啊？你話掟我落水喎，點會唔呱呱聲？不過咧，諗翻起以前真係好開心㗎。你記唔記得過幾日係咩日子啊？8月16號啊嘛。頭先喺飛機嗰時咧，我已經記得㗎啦。我記得人5年前同我講過，話每一年嘅呢一日咧都會同我見面嘅，不過有人冇遵守咯。我同你講笑咋，我知道你屋企有事，同埋你唔同我講咧，一定有你嘅原因嘅。不過咧，咁樣唔代表我原諒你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5年嚟啊，一個電話都冇啊 ，email 一個啊都冇 send 過啊，我有幾咁擔心你啊！我哋一家人嚟㗎嘛，雖然咧具體嘅情況我就唔清楚，不過爹哋同我講咧，始終呢啲都係你嘅家事，我唔應該問，所以我冇問啦。放心啦，我唔會將你屋企嘅嘢咧周圍同人哋講㗎，巴打。咁啊，嚟緊8月16號，我哋去返我哋約定嘅地點好唔好啊？你今次唔會甩底個殼，放心，一定唔會甩底。園長話條小路啊，轉左再轉右再向翻前啊，就揾到廁所。點解行嚟行去轉嚟轉去都揾唔到廁所㗎？一早同你講咗啦，做嘢之前咧就去定廁所。先生啊，頭先個車程啊成2個鐘頭㗎，就算點樣去定廁所都要再去㗎。行翻啖氣啦，行啦。哇，好多羊啊！係喎，嚟啦！哇，好多羊啊！農產品很多，功能唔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搞咩嚟啊？去個洗手間去咁耐？可能哦，我這地方很大，那他們會找不到路，並不奇怪啦。對。對。嗱，大家記住，星期一果然出糧，佢哋係用 cash payroll， 所以星期一朝早，所有人都要準時嚟到呢度審核發生流程。cash payroll 點解而家係仲係現金唔係銀行轉帳嘅咩？哦，是這樣子的，因為銀行跟提款機啊，離我們果園跟工人的住處都非常的遠，所以呢，我們這邊都是領現金比較方便。我明白。嗱，今日星期5，如果大家快手嘅呢2日做晒啲嘢，星期日放假。Yes！ 咁我哋星期6晚一定要 KO 佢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一齊出去玩。Yes！ 你叫 Jada 帶你去啦，星期6晚我約咗個同事唔得閒。我又去。白婷，漂不漂亮？哇，那個牌子也有這個款式哦。你真識貨，
之前啊，Fighting 介绍我去英国改个表面，结果回来立刻翻了3倍价钱。每个 Spender Gold Steel 还没改之前都有28万。我 Papa 也有啊，但是后来他也买翻红圈了。之前 Cinderlink 出过一款限量款，也都是红圈，我都有买啊。Cinderlink 每一次出限量版都不会超过10机，怎样都给你买到。Jada，你玩不玩表？我可以帮你拿个8折。谢谢，我对这方面没有兴趣。是啊，我们也会去果园看他们发工资，一般都是银行付款的。想不到现在他们也会用 cash 那么原始。That's right， 他们都是用现金，谁知道最後錢都俾那個主辦。叫咗你唔好跟嚟，係都要跟你。女人咧最女人咧就唔好追男人，要俾男人追啊嘛，我知㗎啦。你知又唔聽我講，依家俾佢食住上啦。都冇話追啫，但係我哋兩個正常發展啊。你啊，如果係好姊妹，應該祝福我哋㗎嘛。喂，早晨啊，兩位靚女，今日天氣咁好，有冇咩特別節目啊？我都冇咩 planning。楠楠啊，有咩地方想去啊你？聽聞咧台灣啲車站咧好有特色㗎，我想去睇下。係啊，以前我哋屋企人咧每年嚟親台灣咧都會去參觀唔同嘅車站㗎，不如你哋都一齊嚟啊！唔好預我 book 咗 SPA， 走先。喂 ，Fighting， 你都會一齊嚟個嗬？我要幫爹哋買手信俾人，唔裝啦。好特別喺度。點解啲人買完飛就走嘅？啲飛唔係愛嚟搭車嘅咩？我話俾你知點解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海線嘅追分站啊嘛，頭先嗰度咧就係山線嘅成功站，夾埋一齊咧就係追分成功或者成功追分。追分咧係可以追分數或者追婚姻嘅，咁所以咧就好多學生啊或者情人咧都會嚟呢度專登買一張飛，就係好似許個願咁樣啦，咁就希望追分成功咧就金榜題名，追分成功山海戀情，追分成功山海戀情，係咪好浪漫啊？想當年咧，爹哋咧就係咁樣追到媽咪噶啦。佢帶媽咪過嚟咧就搭車喎，跟住咧就即刻買咗張車飛，即刻求咗婚。媽咪咧就即刻好感動咁樣應承咗啦。喂，我唔記得咗咧，我約咗朋友啊，我行先啊，陣間見啦。呢個陽光啊，又係佢自己話要跟嚟嘅，而家係走先。啲90後咧真係冇搭手。你都想要啊？我哋買套啊！你唔介意啊？點會介意啊？一人一套啊嘛，買埋俾媽咪啊！媽咪咧最中意儲埋啲無謂嘢。係咪我做咗啲乜嘢激嬲咗你啊？冇嘢啊！我講錯嘢？啲飛啊，係代表咗希望追分成功嘅人嘅願望㗎，唔係我中意或者我嚟做手信㗎。一張車飛啫，我冇諗到咁深層意義啊！中意踩單車同唔中意踩單車嘅人咧，都可以踩單車踩得好叻㗎，但係贏唔贏到比賽咧，對每個人嘅意義就唔同㗎啦。就好似張飛係咪情侶買個意義都唔同啦。我知道我哋未去到嗰個關係，但係我唔介意等㗎。我明白啦，我以後咧會多啲留意你感受，唔會再令你唔開心。不如我哋買車飛去第2個火車站睇下咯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
師唔係有心呃你哋話約咗朋友嘅，我只不過唔想做你哋電燈膽啫嘛。阿大小姐嘅目標係fighting啊嘛，咪特登調咗佢過嚟跟你咯。聽晒你話，你仲俾個委屈樣我睇啦，好唔好？我 A1 嗰陣時，你已經係 S3 啦。公司又驚利益衝突，唔俾上司同下屬一組，搞到我哋拍拖都唔可以俾人知。雖然我知道你已經對我好好啦，咩好嘢都彈晒俾我做，但我都有付出㗎。啲咩麻煩嘢都係我冚嘅。如果我淨係俾好嘢你，人哋會懷疑我對你偏心㗎。到底係咪我對你唔好？嗯？我知啊，所以我都冇出聲啦，次次都係硬食嘅。咁咪大石啦！已經忍咗咁耐，爭住忍多一陣啦。到時你升埋 manager， 我哋咪可以光明正大咯。嗯？咁仲要等幾耐㗎？快啦！嗱，不如好好地 enjoy 我哋呢個魚之蜜月先啦，好冇？嗯？来，大家过来，领薪水哈！大家领薪水。我再講多次咋？講一次。依家幾點？遲咗15分鐘。遲咗15分鐘？我叫你提早15分鐘啊！sorry 啊，係我食嘢食下嘢肚痛，遲咗。唔舒服啊？唔舒服返酒店啦。尋日玩又唔見你唔舒服，今日一做嘢就唔舒服。走，反正你喺唔喺度都一樣。哦，冇事冇事，開得工。喂，橫掂 Hillary 都叫你休息下啦，你不如返酒店啊。阿妹，做嘢啦。嚟啊，做嘢啦。謝謝啊，辛苦你了，謝謝。辛苦你了，謝謝。袁姐啊，還有錢哦？有啊，還有5個，因為這5個一起請假了，所以沒有來。 5個一起請假？對對。那這些錢怎麼處理啊？沒有關係啊，我等一下就先鎖在保險櫃啊，等他們5個人請假回來之後，我再發給他們。那沒事，我先走哈。謝謝。咁執埋啲手尾食飯。等等，sorry 啊，我 check 過嗰5個冇嚟出糧嘅工人，其中一個咧叫做李志強，但係咧呢度有份 cam 工傷嘅 form，又一個叫李志強喎，但係因為工傷已經過咗身啦，所以我覺得有啲問題。講啦。哦，我懷疑有人借一個已經唔存在嘅人個名作大盤數，將多餘嘅錢自己袋落袋，又或者公司攞嚟洗黑錢。咁即係其餘嗰4個都可能有可疑？哇！估唔到我哋第一次出 trip 咧就有咁大壇嘢喎！
今次呢個客熟客嚟嘅喎，冇理由做假數㗎。我都 check 過之前嘅記錄，佢哋出糧果然係每一次都唔齊人，要做數咪冇可能。你都覺得有問題？只不過有可能。唔怕諗多啊，只怕諗少啊！哇，我哋咧不如去 check 下咯，可能咧係我可以學嘢嘅好機會咧。好，俾2日時間你哋查清楚。我咪叫咗你喺酒店等我消息咯，做乜走嚟啊 Hillary 啊，叫我哋3個人一齊去揾工人㗎嘛，點可以俾你一個人領工㗎？喂，嗰5個工人你哋揾成點啊？我邊咧揾到一個，原來病咗瞓咗喺醫院，所以冇果園出糧。我都揾到喎，佢咧出糧嗰日去咗第2個果園度做嘢啊。咁啱啦，其餘嗰3個已經揾齊晒，仲簽埋確認書添。 3個？你連李志強都係同名同姓，個名咁 common，你試打個名上網揾到100幾廿個李志強。咁咪真係冇可以？都冇事啦，不如我幫你打電話俾 Hillary 啊。唔使，我自己嚟。喂 Hillary 啊，我哋 check 過啦，嗰5個工人咧係真有其人，所以冇可疑。我一早話咗噶啦，點會有問題啫？我哋係會計師啊，唔係偵探啊，唔使咁多推理噶，數字就係最好嘅證明。啊，收到收到。俾我同輝婷講。哦，喂。喂 Hillary， 點啊？哦，好啊 ，OK， 拜拜。做咩事啊？佢話搞掂晒啲嘢，我哋而家可以自由活動，冇咩冇煩佢喎。咁小事同我講咪得咯，使唔使咁轉折啊？既然係咁，不如一齊去玩啊！你哋2個係地膽，你哋大佬啊？唔好意思，其實約咗。我哋去下個車站啊，不如你哋一齊嚟啊！好啊，我都想去睇下。行啦。喂，行啦咁。我有啲唔舒服啊，想唞下。琳琳你唔舒服？不過咧唞下冇事噶，你同輝婷落去先啦，呢度有 Jade 陪我。你想我唔做你點樣打啊嘛，係咪啊 ？OK 嘅 OK 嘅，輝婷我哋行啦，呢邊啊。你冇嘢嘛？我想去洗手間啊，你喺度等我，冇周圍走喎。嗯。你睇下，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啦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想當年啊，你就喺呢度同我講，阿 Moon， 我唔可以同你翻香港，我要留喺呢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翻咗屋企喊咗幾咁耐啊！阿 Moon 啊，你咪仲嬲緊我啊？嗰陣時啊，我就喺呢度啊，等咗你成個晏晝啊，等嚟等去啊，都唔見你個蹤影啊！咁你 feel 下我嗰陣時係咩 feel？ 你一定好唔開心，覺得我呃咗你。冇錯，所以我要懲罰你。嚇，你真係唔縮噶喎！你覺得我真係唔會打你嘅咩？我預咗俾你打。我先唔會打你啊！見翻你啊，你知唔知我已經好開心噶啦，傻仔。呢幾年我屋企變化好大，我自己都變咗好多，但我肯定有一樣嘢我冇變過嘅。過嚟啊！坐啊，妹。我有一樣嘢一直想同你講，不過我覺得一直都唔係一啲好啱嘅時機。但我肯定同你講咗之後，我會更加努力去奮鬥。哇！好靚啊！陽光好好啊！我冇阻住你哋嘛？做咩咁嘅樣啊？唉，好似撞到嘢啊！撞到鬼啊！撞到鬼都好，撞破人哋好事啊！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我已經俾晒機會阿輝婷同阿 Moon 㗎啦，人哋去轉洗手間啫，你就搞到咁啊！你一早睇穿㗎？我估咧應該就係輝婷有意思，阿 Moon 咧就咩都唔知嘅。唔通頭先輝婷想表白？唉，慘啦！如果因為我搞到佢哋埋唔到冷，
咁啊真係罪過咯！我點樣賠翻個表白機會人啊？你諗你啦。啊！你頭先話想講咩話？冇嘢啦。我知你想講乜。你話你想發奮向上，俾葉 uncle 過翻以前嘅生活啊嘛，係咪啊？嚇！你今次啊點講我都唔會走㗎啦。你要我等幾耐我都會等，我亦都會喺你身邊不停咁支持你，俾正能量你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你係我最重要、最重要、最重要嘅屋企人。多謝你。喂，哇！嗨！我都唔明輝田點解會中意你。你話咩話？輝婷中意咩話？我話唔知點解輝婷會中意同你玩啊？點解？因為我 cute 咯。想嘔啊！咁你中唔中意同輝婷玩啊？梗係中意啦！我仲知道咧，輝婷都好中意我添。你知？知點會唔知喎？我哋啊由細玩到大，佢又陪我瞓覺啦，又踩單車啦，又教我學游水啦，咁多樣嘢啊！對我咁好嘅大哥哥啊，喺邊度揾啊？大哥哥？大哥哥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唔會搶走你個歐巴㗎。唉，你哋兩個咧真係好鬼 BL 啊！B 你個頭啊！啊係喎，我唔記得咗，你都係男男嘅歐巴添。又關你事，400蚊。擋住！擋！好痛啊！我要攞條水你！永遠太忙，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，任性的光灑發面龐。陽光照遍最閃的汗。